呢間有60年歷史嘅上海餐廳推出咗佢哋60週年嘅餐單，488蚊就可以食到8到60年手工藝嘅上海菜。前菜有呢個冷盤小四拼，佢個醉豬手咧係用唔同嘅酒去醃製㗎，同時仲有啲上海傳統嘅烤麩啦、燻魚同埋素黃雀嘅手工菜。跟住呢個火筒雞燉津白湯啊，原隻火筒可以喺個湯度揾到非常足料。呢個湯咧淨係用火筒、津白同埋雞3種材料燉4個鐘，完全係飲到嗰個湯嘅精華。跟住有呢個乾燒丸指明蝦球，極度推介佢啲蝦好大隻又新鮮，配上一啲手工嘅丸子同埋自製嘅米湯，又脆又香又軟糯又爽口。跟住呢個外婆紅燒肉咧係我最愛啊！嗰啲肥豬肉咧肥瘦分明，而且炆得好腍，入口即溶啊！煲底咧仲會有一啲蘿蔔去索晒呢啲紅燒肉嘅汁，非常之入味。跟住仲有清炒鱔糊同埋麻辣豬蹄筋，兩道菜送飯都係一流啊！壓軸出場係佢哋嘅經典生煎包，正宗嘅生煎包咧係唔會爆汁噶，而係做到生煎包嘅底層有一種威化嘅感覺，而且嗰啲麵粉咧係唔會黐牙咧，呢啲先係正宗嘅生煎包。傳聞呢個生煎包咧係 TVB 個邵逸夫同埋佢夫人咧都係搶住嚟食噶。最後嚟呢個高力豆沙收尾，裏面有紅豆同埋香蕉，成個高力豆沙唔甜而且唔漏，唔夠飽咧仲可以追加佢哋時令蟹粉嘅菜式啊！一間餐廳可以守住60年上海嘅手工藝，唔單止好食，而且你食到嘅係嗰一份即將失傳嘅手工藝啊！你又會唔會嚟試呢一間正宗嘅上海菜呢？留言話俾我知，中意嘅記得 like and share，下條片再食過，拜拜。